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呢，其實就發生喺呢 Jason 呢一個朋友啊，叫阿華嘅身上邊嘅。咁啊，內容呢就係關於一架二手車。咁其實成件事件呢嘅前半段呢，阿 Jason 呢就係冇參與到其中嘅，係阿華呢就即係複述翻發生咗咩事俾佢聽啦。咁但係去到事件嘅中後段呢，阿 Jason 本身呢亦都呢即係迫於無奈地呢都牽涉咗喺裏邊。咁啊，結果咧，收尾最後咧都搞到 Jason 咧就覺得都好難抽身出嚟啊！而亦因為咁樣咧，所以去到最後之後咧，阿 Jason 咧都留低咗少少叫做即係有啲遺憾，同埋有啲即係唔係太高興咁樣啦。咁而家就將件事咧就從頭到尾咧就講出嚟先啦。咁啊，話說咧 Jason 咧有個朋友就叫阿華啦，咁佢咧就係做地產代理嘅，咁啊周不時咧都要帶啲客咧去唔同地方睇樓啦。咁啊，收尾佢就覺得為咗工作方便咧，就想買一架二手車，咁幾靚幾有型咁樣啦。咁首先阿華就同佢太太咧就覺得話對架車幾有興趣啦。咁啊，同嗰邊個經紀講就話想試下車。咁啊，試完車之後咧，覺得架車啲性能啊各方面咧亦都咧即係冇問題嘅，揸上嚟咧亦都好就手啊。咁所以咧好快咧佢就決定咧就買咗架車去啦。咁收尾就經過咗一番手續啊，搞掂好晒啲嘢之後咧。咁啊，架車咧就終於到咗阿華手上啦。咁啊，當架車去到阿華手上嘅時候咧，咁佢哋嘅生活就即係方便咗好多啦。咁因為阿華咧就有一對咧就5、6歲左右嘅仔女嘅，咁所以咧其實收尾買咗架車之後咧，每日朝頭早咧佢就首先送咗個仔女翻學先啦。咁跟住咧就車佢太太翻工，到最後咧就自己再揸車咧就翻公司啦。咁如果有時啲客要去啲遠嘅地方咧，佢都會自己揸車咧帶啲客去睇樓嘅。咁啊，話說佢哋有咗架車之後啦，咁佢哋全家人對於呢個新嘅生活咧，都覺得非常之滿意啦。咁起初嘅時候咧，大家咧都好開心嘅。咁就收尾咧就話說咧就揸咗大概幾個月左右啦。因為話說咧阿華咧有陣時咧放咗工之後揸車咧係因為個人攰啊，所以咧都有時揸車咧都會有啲瞌眼瞓嘅情況。咁你都知道如果咁樣揸車好危險噶嘛。咁所以阿華咧一遇到呢啲咁嘅情況咧，通常佢就揾地方咧就停低架車先，咁啊自己就較低嗰張駕駛座啦，咁即係挨喺度咧就瞌一瞌先，咁啊瞓醒之後咧夠精神咧先至再揸車翻屋企啦。咁就話說咧試過咧有一次咧阿華又係照樣咁樣啦，佢又覺得個人攰攰地嘅時候，咁就揾個地方停低咗架車，就較低咗個座椅啦，之後就可以度瞓覺。咁就係咧嗰陣時無端端咧，本來佢係開住嗰個即係收音機咧就聽緊音樂嘅。但係咧唔知點解咧，本來嗰啲音樂咧就由佢平時聽嗰啲流行歌咧，咁咧就喺佢瞓到咧半夢半醒之際咧，突然之間咧就變咗咧就播一啲咧就好即係好民族風嘅音樂啊！咁阿華佢聽翻咧，佢話佢都即係唔肯定係啲咩地方嘅音樂啦，但係感覺上咧就有啲似係啲印尼啊、泰國啊之類嗰啲咁嘅音樂。咁但係咧，而且咧聽到呢啲咁嘅音樂聲之餘咧，同一時間咧佢就會覺得咧車廂裏邊咧就好似有人喺度傾偈咁樣，咁就係一男一女喺度傾偈嘅。咁但係咧佢哋講啲乜嘢咧？阿華咧就係聽唔明嘅，即係可能咁阿華咧遇到咁嘅情況咧，就成個嚇醒咗啦。咁啊，當佢一醒翻之後咧，咁啊一切都如常喎，即係嗰個男女嘅對話聲就冇咗啦。收音機播出嚟嗰啲音樂咧，又變翻係正常嗰啲流行曲。咁啊，華心裏邊又諗啦，咁應該可能自己頭先就係即係發夢啊，喺夢境裏邊就聽到啲音樂聲同埋有人喺度對話嘅啫。咁佢亦都不以為然嘅。咁啊，最後就瞓醒之後咧，咁啊揸翻車翻屋企算數啦。咁而呢件事咧，佢亦都冇同屋企人講過嘅。咁啊，因為咧就免得佢哋咧有啲無謂嘅擔心啦。咁樣咧，收尾咧話說有一日咧，就阿華個太太阿 May啊。佢翻下工嘅時候咧，就收到咧阿華地產公司啲同事打俾佢嘅電話，咁就話咧阿華咧喺公司度咧突然之間唔舒服，之後咧就入咗急症室。咁阿 May啊當然好緊張啦，咁啊即刻去醫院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啦。咁佢當佢去到醫院嘅時候咧，就見到阿華咧就半昏迷咁嘅情況啦，就瞓着咗嘅。但係咧佢就要帶住一個咧嗰啲氧氣筒嗰啲呼吸機咧，就即係喺度幫助佢呼吸啊。咁啊，當佢揾到個主診醫生問咗佢發生咩事嘅時候咧，佢咗阿華一晚嘅。咁收尾啊到咗第二朝啦。咁啊，當阿 May 醒嘅時候咧，就發覺阿華咧亦都慢慢咧就擘大咗少少眼，即係個人咧開始咧就有翻意識，就個身體咧好似好翻一啲咁樣。
咁仲可以拎開個氧氣罩咧同佢傾偈添。咁啊，佢大概交代咗幾句嘅身體嘅狀況之後咧，佢就突然之間咧就同阿 May 講啦。佢話咧佢嗰架車咧就泊咗喺咧公司咧嗰個時租停車場嗰度啊。咁佢就話如果個時租停車場咧成日長期咁樣泊過夜咧，嗰啲收費好金噶嘛。咁佢就叫佢太太咧就快啲揸翻架車咧就翻去佢屋企。咁佢太太就即係有啲俾佢激死啦。你自己嗰頭都搞到入醫院度，仲係掛住架車嗰啲停車場錢。不過都唔理啦。咁啊，照樣同佢傾完啊，又揾咗醫生之後咧，咁啊，收尾阿 May 亦都咧離開咗醫院。咁啊，離開咗醫院之後咧，咁佢亦都聽阿華講啦。咁啊，就去到阿華公司嗰個時租停車場嗰度咧，咁啊揸翻架車翻屋企啦。咁而跟住落嚟嘅日子咧，阿華咧個身體咧就時好時壞，就即係好反覆啊。一陣時咧就有啲昏迷咁樣，一陣時咧又好清醒，可以傾到偈嘅。咁就阿 May 亦都咧喺個時間咧，亦都即係為咗一邊又要照顧屋企啦，一邊咧又要即係探阿華啦，咁都心力交瘁嘅。咁有一日咧，佢夜晚咧探完阿華之後咧，咁啊自己揸車翻屋企啦。咁啊由於可能個人咧又係太攰嘅關係啊，咁於是乎咧佢就係有啲瞌眼瞓嘅情況。咁啊又係為咗驚有交通意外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即刻咧就揾一個即係可以停車嘅地方咧，就停低咗架車啦。咁啊之後就較低咗個座椅咧，就喺度諗住瞌一瞌先，即係精神翻啲先至再開車啦。咁而話説，當阿 May 咧瞓到半夢半醒之際咧，佢突然之間咧就覺得個人咧自己喐唔到喎。咁同一時間咧，亦都聽到一把咧男人嘅聲佢同佢講嘢，但係咧講乜嘢咧佢就聽唔明嘅，即係咦鬼食嚟咁樣嘅。咁就阿 May 又試下盡量睇下可以掙扎，睇下喐唔喐到個人啦。咁但係咧都喐唔到，隻眼咧都擘唔大嘅。而深尾咧情況咧就發展到更加差，就係咧當阿 May 喐唔到嘅時候咧，佢感覺到咧好似有個人咧爬咗喺佢身體上面咁啊。咁啊，仲要即係做埋啲唔係好規矩咁嘅動作啦。咁啊，加上佢聽到嗰把男人聲啦，咁啊更加驚啦。咁啊，俾佢即係不斷咁樣揸緊拳頭，即係發力咁樣一輪之後咧。咁啊，真係收尾咧就俾佢掙脫咗，咁啊令到佢咧佢又喐得翻，咁啊但係當佢喐得翻之後咧，佢已經咧就即刻咧第一件時間咧就落咗架車嗰度，咁啊唔夠膽再入翻架車裏邊，咁因為佢呢剎那咧就覺得佢架車咧應該就有啲問題噶啦，咁啊收尾鎖好咗架車之後咧，自己都係 call 車咧，咁啊翻屋企嘅，咁收尾嗰晚當阿 May翻屋企之後咧，咁亦都一切如常，咁就亦都冇咩怪事發生。咁收尾咧到第二朝咧，當阿 May 咧探阿華嘅時候咧，咁阿華嗰日咧就較為精神好啲，咁啊可以同佢傾偈。咁阿 May於是乎啊將佢琴晚嗰啲經歷就話咗俾阿華聽啦。咁就阿華聽完之後咧，就覺得咧呢件事都好似幾邪下喎。咁因為咧其實咧阿華之前咧都試過有啲靈異經歷噶嘛，即係有嗰啲音樂聲啊，同埋有啲人對答聲啊嘛。但係咧佢就從來冇講過俾佢太太聽嘅。咁所以咧應該就唔係佢太太咧，即係先入為主咧，就有啲錯覺，而係真係咧就發生啲事喺佢太太身上面嘅。咁佢覺得呢架車咧都應該有啲問題噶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喺醫院度咧就收尾佢太太走咗之後啦，咁啊佢就打電話俾 Jason，咁啊問阿 Jason 應該點算。咁啊 Jason 就好直接啦。咁一聽個故事咧，咁大家都明白啦。其實好明顯咧，就應該係架車咧有啲問題嘅。咁於是乎咧，阿 Jason 就同阿華講啦，佢話：咁我應該你架車咧有啲嘢喎。咁不如咁啦，你賣咗架車佢算數啦，就唔好要架車啦。咁應該咧就冇咗架車，應該就乜事都冇噶啦。咁但係咧，阿華就話：佢話唔得，架車咧雖然係二手啫，但係如果啱啱冇乜買翻嚟咧，又放出去咧都要蝕好多下噶。但係佢又唔捨得無端端蝕咗筆錢。咁收尾咧，佢就反而咧就勸翻阿 Jason 轉頭，佢話：其實呢啲嘢可能係我身體唔好，或者我哋太攰嘅啫，應該都冇事嘅。我哋試下再揸多輪咧，睇下點樣先啦。咁啊 Jason 見佢咁講咧，都有啲俾佢即係吹脹啦，即係佢又教咗佢啦，點知佢又咁固執又唔聽，咁啊都算啦。咁但係咧之前就係講話阿 May 咧將個車咧就停咗喺路邊嗰度嚟啊嘛。咁啊因為自從嗰晚嘅事之後咧，阿 May 咧就再唔夠膽去揸嗰架車。咁啊結果咧阿華咧就唯有咧就即係拜託阿 Jason，佢話即係你可唔可以咧就幫阿 May 咧就攞咗架車。咁啊，幫佢揸翻去佢哋屋企嘅停車場嗰度，即係放低咗架車佢啊，因為佢個老婆咧就唔夠膽咧再上車啊。咁啊，Jason 就覺得都冇所謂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就約好咗阿 May之後咧，阿 May 咧就 call 車帶咗阿 Jason 去佢哋之前停咗架車嗰個位置啦。咁啊，收尾咧就由阿 Jason 揸車啦。咁啊，佢太太咧就算坐側跟咧都唔夠膽啊。咁佢都係再 call 車咧自己走。
咁啊變咗阿 Jason 咧就即係揸住架車就跟尾咁樣啦。咁其實聽翻阿 Jason 講咧，佢話上到去架車度咧，其實都有啲壓迫感嘅。即係其實佢架車嗰個內籠啊，就唔係話好窄嗰啲嚟，其實都寬敞嘅。因為佢都係啲房車款咧，都係較為鬆動少少。但係咧，Jason 就話咧，就唔知點解咧，硬係就覺得個車裏邊咧就好似即係逼逼夾夾啊，個人咧就即係喐起上嚟咧，又好似即係俾人壓住啊，唔多順咁樣。咁同埋咧，佢覺得耳仔咧仲有啲耳鳴啊，同埋個人咧就有少少咧，即係有啲昏昏沉沉咁嘅感覺啊。咁其實咧，以 Jason 喺呢方面咁多嘅經驗咧，佢覺得呢架車咧應該都真係有嘢噶啦。咁但係咧，因為佢而家依剎那就應承咗人幫手揸架車翻去佢屋企啊嘛。咁啊 Jason 加上佢自己啊當過兵啦，咁同埋佢又見得呢啲靈異事啊多，咁啊憑住自己嘅意志力咧，就忍住辛苦咧，最後咧都可以將架車咧就揸翻去咧，就去入阿 May 佢屋企嗰度嘅。咁但係咧，當阿 Jason 咧泊低咗架車之後咧，咁啊同阿 May 講啦。佢話咧就頭先佢喺架車度咧都感覺得咧係有啲係唔係咁舒服噶啦，咁同埋咧亦都咧好似聞到咧有啲好怪嘅味喺架車度傳出嚟，咁佢問阿 May 之前有冇聞到一啲味啦，咁阿 May 又話冇喎，咁於是乎咧阿 Jason 咧就叫阿 May 咧咁啊走入去打開咗個車窗聞一聞啦，咁於是乎阿 May 一聞完之後咧發覺咧咦真係有啲怪味喎，咁啊 Jason 咧形容翻咧佢話嗰啲味咧就有啲似係嗰啲即係平時嗰啲泰國嗰啲佛店咧。佢哋都會燒啲香噶嘛，咁就係燒一隻泰國香咧，嗰隻咁嘅味道嚟嘅。咁啊 Jason 見阿 May 都聞到咧嗰個味道咧，咁就知道咧都應該有啲古怪噶啦。咁啊，由於 Jason 咧就個人咧就好奇心強啊，咁同埋因為始終架車就係佢朋友噶，咁即係佢都想即係幫佢搞個明白啊。咁於是乎佢就問阿 May 啦，即係話你介唔介意即係俾我喺你架車度即係揾一揾睇下究竟啲氣味喺邊度傳出嚟啊咁樣。咁啊 May 見佢咁樣做啊，當然冇問題啦。咁於是乎咧，阿 Jason 就開始走入個車裏邊咧，就四圍喺度揾喺度聞啦。咁樣咧喺佢深尾最後嘅時候咧，就係發覺咧，佢喺後座嘅時候咧，就睇翻去即係駕駛座下邊嗰度啊，啲味咧由嗰度傳嚟嘅。咁佢就即係斜眼望落去少少啦，就揾個隨身電筒仔照一照。咁啊有包咧細細包咧用黃色布嘅包住嘅嘢喺度。咁啊佢就發覺啲氣味咧就由嗰度傳出嚟嘅。咁啊 Jason 都好醒目噶啦，佢知道咧呢啲嘢都係即係唔可以立亂掂啊。咁於是乎咧，佢就同阿 May 講就話，就發現咗有啲嘢，咁啲味咧應該喺度傳嚟嘅。咁啊結果咧，佢就去咗架車嘅車尾箱嗰度咧，就攞咗啲維修工具裏邊咧，就攞咗嗰啲鉗出嚟。咁咧佢就咁啊慢慢咧就從嗰個駕駛座個底咧就鉗咗個包咧黃色嘢出嚟。咁啊當佢鉗咗出嚟之後咧，咁佢就即係放翻喺個車頭蓋上邊啦。咁啊，成個過程咧，佢都叫阿 May 咧，千祈唔好掂噶啦。咁啊，因為佢都覺得呢啲嘢應該都唔係咩好嘢嚟嘅。咁於是乎咧 ，Jason 咧就小心翼翼咁樣咧，就用個鉗咧就慢慢將一塊黃色布，即係佢原本包住啲嘢噶嘛。咁佢又將佢咧鬆翻開佢，咁啊睇下究竟佢裏邊咧係包住啲乜嘢。咁啊打開咗塊黃色布之後咧，佢就發覺咧裏邊咧原來就有一個咧好似啲泰國佛牌啲咁嘅嘢喺度。咁但係咧，佢嗰個牌咧，其實 Jason 都見過唔少佛牌嘅，即係一般嘅佛牌啦、陰牌啦、其他嗰啲蝴蝶牌啊嗰啲，佢都見過嘅。佢話，但係咧，今次見呢個佛牌個樣咧，就之前從來都冇見過嘅。佢話咧，個佛牌個形狀咧就係咧，即係個玻璃樽身啦，但係個玻璃樽嘅形狀咧就係一男一女咧，就係即係赤裸咁樣擁抱埋喺一齊嘅。咁而個樽裏邊咧，亦都有啲咧啡啡黑黑嗰啲咁嘅油喺度。咁啊 Jason 心裏邊都知道麻煩噶啦，應該啲古怪嘢咧都有可能咧，咁啊都係同呢嚿嘢有關噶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影咗張相啦，之後又叫阿 May 咧就揾手機，亦都影一張相。咁影完之後咧 ，Jason 就小心翼翼咁樣將啲布咧包翻住嗰個牌，之後咧就將嗰個牌咧就放咗喺佢嘅車個車尾箱嗰度。咁佢話咧就同阿 May 講，佢話嗱，呢個真係唔可以隨便抌嘅，但係咧亦都唔可以帶翻屋企。咁啊，暫時放咗喺個車尾箱度，咁個車你都唔好用住啦。咁就佢話咧，呢個牌咧應該咧，以佢所睇咧，應該就係啲陰牌嚟嘅。咁但係啲咩門派同埋即係啲咩作用咧，佢亦都未知。佢話咧，咁你手機影咗張相噶嘛，咁你試下咧就去當地嗰啲泰國嗰啲佛廟咧，就問下嗰啲真人，睇下咧邊間佛廟咧肯收咗個牌去。如果當佢哋肯應承幫佢收嘅時候咧，就將個牌咧俾咗佢哋咧，咁應該咧就可以冇事噶啦。咁收尾阿 May 就即係好唔該晒阿 Jason 啦，咁啊請佢飲完嘢之後咧，咁啊各自翻屋企啦。
咁啊，其實收尾 Jason 咧都開始咧就冇理呢件事嘅，因為其實同一時間咧佢亦都有其他呢啲怪事咧處理緊。咁啊，所以咧，但係佢因為佢影低咗嗰個佛牌張相啊嘛，咁佢亦都將個佛牌個相咧就 post 咗去咧，即係佢自己朋友嗰個 group 裏邊啊。咁就問下大家咧，即係邊個知道呢個牌咧究竟係啲咩嚟？咁但係咧，其實佢擺咗上去一段時間之後咧，個個都話咧未見過。即係，但係啲感覺就覺得佢好邪，但係就實質係咩嚟咧，亦都冇人知。咁啊，阿 Jason 就見咁大家都唔知的話，咁啊暫時丟低咗件事先啦。咁就收尾就過咗1個星期左右，咁啊華咧個身體咧就開始咧就好翻啲啦，咁就可以出院。咁啊，當阿華就出院翻到屋企之後咧，咁啊 Jason 知道咗之後就上去屋企探佢啦。咁啊見阿華咧都精神咗好多。咁但係咧，仍然咧都要有個嗰啲少少嗰啲氧氣樽嗰啲呼吸機啊，用嚟幫助佢呼吸啊，即係個人都未好得晒嘅。後尾阿華見到 Jason 咧，咁啊大家即係交代咗一下個情況啦。咁講完之後咧，佢又再派託阿 Jason 啦，咁啊同阿 Jason 講，佢話咧架車咧，佢諗下咧都即係決定聽阿 Jason 講啦，咁就唔好要啦，就即係攞去賣走去算數啦。咁佢就問阿 Jason 咧有冇啲相熟嘅二手車房啦。因為如果有朋友介紹咧，咁應該食水冇咁深啊嘛，咁啊等佢又唔好蝕太多啦。咁啊，收尾 Jason 都應承咗嘅，因為佢真係有啲咁嘅朋友嘅，咁佢又即刻就打電話聯絡，咁就好快咧嗰邊咧就回覆阿 Jason 啦，就話冇問題啊，咁你揸架車過嚟睇下啦。咁啊，佢當係想揸車過去嘅時候咧，咁因為始終賣車啊嘛，咁阿 May 咧都會跟住阿 Jason 過去嘅。咁啊，當阿 Jason 見到阿 May 嘅時候咧，先至醒起上次佛牌件事。咁我收尾又問阿 May 啦，佢話嗰個佛牌收尾點樣啊？咁就阿 May 就話咧，佢話收尾佢哋就揾到一間當地嗰啲泰國寺廟啦，咁就話肯收咗個佛牌去。咁結果咧，佢就將個佛牌咧就即係俾咗嗰間寺廟。咁之後話 Jason 聽完之後就放下心頭大石啦。咁於是乎就載住阿 May 啦，因為呢個時間咧，阿 May 終於都肯夠膽上架車啦。咁佢又揸車咧就送阿 May 一齊咧就去個二手車房嗰度嚟。咁啊，當阿 Jason 去到個二手車房嘅時候咧，咁佢就揾個老闆咧就即係傾下偈咁樣啦。咁個老闆亦都叫佢嗰啲即係工人咧就 check 一 check 架車啊，睇下有冇咩問題啊咁樣。咁啊，佢傾咗一陣間之後咧，個工作人員咧都同阿 Jason 個 friend 講翻啦，就話冇啊，架車好正常啊，性能唔錯啊 ，OK 嘅咁樣。咁之後咧 ，Jason 啊同嗰個老闆講啦，佢話呢個朋友啱啱買翻嚟嘅咋，你試下即係盡量放出去睇下可唔可以俾個好啲嘅價錢啦，等你唔好蝕咁多啦。咁啊，就當阿 Jason 喺度即係落緊嘴頭，希望可以即係爭取翻高啲價錢嘅時候咧，咁啊突然之間咧就有對男女咧，咁啊唔知係咪夫婦嚟啦，咁就啱啱去到佢朋友嗰個二手車場咧，又想睇車喎。咁當佢哋咧一見到阿 Jason 嗰架車嘅時候咧，咁樣。咁啊，於是乎，收尾咧就決定咧就買咗架車。咁呢個時候咧 ，Jason 見幫到朋友咧，都即係叫做放下心頭大石啦。咁啊，收尾咧，阿 May 咧就即刻咧就將個車咧就賣走咗。咁啊，收尾佢哋搞掂埋啲文件上面嗰啲嘢咧，咁就即係過咗1-2日之後就收埋錢添噶啦。咁啊，叫做賣咗架車啦。即係佢成件事就唔該晒 Jason 啦，就話即係要請佢食飯啊剩。咁但係 Jason 諗住其實就即係佢幫朋友好小事啫，加上架車一去到人哋個車房度即刻有人啱，即係其實都唔關佢，即係其實佢都冇做過啲乜嘢，即係啲人自己中意。咁啊，所以佢都話即係婉拒咗，佢話唔使啦，第日等阿華好翻，我哋先至一齊再食飯啦。你哋唔使即係而家請我食飯住啦。咁後尾於是乎咧，佢哋大家就即係分道揚鑣咁啊，大家離開咗啦。咁啊，事件咧就風平浪靜咁樣，差唔多過咗2個星期，突然之間有一日咧 ，Jason 咧就收到咧佢嗰個相熟嗰個二手車房嗰個老闆嘅電話。佢一嚟到咧就問阿 Jason，佢話喂 Jason， 你買咗架咩車俾我哋啊？你個車係咪原本有嘢你唔講清楚啊？而家搞到好大件事喎。阿 Jason 之後就講啦，佢話架車冇嘢嘅喎，我都揸過2次。嗰啲性能各樣都 OK 啊，照計應該冇乜大問題嘅喎。咁而且你哋車房裏邊，你哋應該都驗過架車㗎。咁你應該都係發覺冇問題先至賣俾人㗎。咁究竟而家發生咗咩事啊？咁之後嗰個老闆咧就更加興咧，佢就話啦：佢發生咗咩事啊？發生咗大件事啊！佢話嗰對夫婦咧就揸住架車咧就上咗去馬來西亞嗰度玩。咁點知咧就發生咗車禍啊！結果咧個男嘅咧就當場就走咗。而嗰個女嘅咧，亦都咧受咗重傷咧，就入咗 ICU。
咁啊成件事咧，收尾都係輾轉咧就傳翻去嗰個老闆嗰度啦。咁啊老闆於是乎話問阿 Jason 啦，咁佢話即係除咗呢啲嘢之外，會唔會架車有啲咩邪嘢之類啊咁樣？咁啊 Jason 就話啦，佢話冇，邊度有呢啲嘢啫？佢話其實咧就發生意外呢啲嘢咧，好多時咧就係應該就係啲駕駛者嘅駕駛態度同埋佢嘅技術上邊嘅問題。咁可能亦都有啲運氣上面嘅問題啦。咁但係就斷應該就唔會話關個車有啲咩邪嘢事嘅喎。即係佢話，即係而家呢個年代你都要科學化啲先得㗎。即係唔可以下下諗埋啲咁嘅嘢喎。咁之後咧，嗰個老闆咧就即係個老闆就好奇怪，因為佢都見過唔少車。咁佢就一口咧就覺得硬係覺得個車有啲怪。咁但係咧，咁 Jason 話唔係咧，咁佢亦都冇計啊。咁收尾咧就發脾氣咧，直情咧就吸咗阿 Jason 電話添。咁啊 Jason 咧吸完個電話就都個人都呆咗一呆啦。即係成件事本來都唔關佢事，錢又唔係佢收嘅。咁啊無端端就俾人鬧咗一餐。咁但係咧去到呢一剎那咧，佢就覺得即係佢對住頭先嗰個老闆咧，佢梗係唔可以話即係件事就同自己嗰度可能有關啦。咁但係其實佢心裏邊咧，佢知道個車原本咧都係有啲邪嘢噶嘛。咁啊於是乎咧，佢第一時間咧就打電話俾阿華。咁啊知道阿華佢兩夫婦咧都喺屋企，咁於是乎佢就直接咧就揸車咧上咗去佢屋企嗰度嚟。咁啊當阿 Jason 咧去到阿華屋企嘅時候咧，即係氣沖沖咁樣上到去啦。咁啊即刻問阿華咧，就即係架車咧收尾個佛牌咧，佢哋係咪真係處理咗噶？即係個情況係點樣啊？即係叫佢講翻出嚟啦。咁喺呢個時候咧，佢哋話處理咗啦，一切都搞掂晒，架車應該冇嘢噶。之後點知阿 Jason 就話佢話冇嘢啊！你知唔知而家搞到好大劑啊？而家咧直情咧出咗人命啊！咁啊將嗰個車禍件事講咗俾佢哋聽啦。咁之後呢個時候咧，佢再追問落去嘅咧，阿 May 咧就有少少咧就受唔住壓力咧，就開始有啲支吾以對啊。咁開始就講翻出嚟。咁佢就話咧，原來當時啊，佢就試過咧，就攞嗰張相去啲唔同嘅當地泰國佛寺度咧，就問過嗰啲寺裏邊嗰啲人。咁但係咧個個都話嗰個牌咧就好邪，就唔肯收。佢話咧呢啲牌咧，除非咧你帶翻泰國咧去嗰啲大嘅佛寺咧，佢哋先至可以壓制得住。咁我哋普通呢啲喺外地嘅佛寺咧，就基本上咧就即係唔夠膽幫你收噶啦。咁所以咧，其實個佛牌咧就一直咧都喺個車度咧就冇送到出去嘅。咁而更加恐怖嘅地方就係咧，就話說原來咧當日啊，阿華喺醫院昏迷期間啊，佢曾經咧就聽到咧有個男人咧就同佢講，佢話咧如果你想冇事咧，你就將個車咧就連埋個佛牌咧就一齊賣咗去俾人，咁樣咧你就可以冇事噶啦。咁原來咧因為發生咗呢啲事之後咧，阿華咧先至改變心意咧，就所以咧咁將個車咧就嗱嗱聲賣咗出去嘅。咁就話 Jason 一聽就講佢話。你哋咁樣都得啦？咁你知唔知你哋咁樣連埋個佛牌同埋架車一齊賣咗出去，而家累死咗人啦？咁之後話尾咧，反而呢個時候咁你再爭拗責任呢啲，亦都再冇咩意思。咁於是乎咧，咁佢就話咁就算啦。咁結果阿 Jason 就即係恨然咁樣咧，就離開咗阿華屋企啦。咁心就諗啦，咁你再有啲咩事咧，咁佢亦都唔會再理噶啦。咁啊，到最後是好是壞咧，就要睇翻阿華兩公婆自己嘅做法啦。好啦，咁啊，首先講翻先啦。咁今次呢個故事咧，都係由呢個新加坡嘅聽眾咧 Jason 咧提供嘅。咁喺度就鳴謝翻佢先啦。咁啊，其實佢而家今次俾呢個故事咧，其實係之前咧發生咗一件事咧嘅一個下集嚟嘅。咁啊，講翻而家啦。咁啊，就係早兩日咧，阿 Jason 咧佢就收到一個電話，就係當日咧佢去賣二手車嗰個二手車場嗰個老細咧就揾佢。咁佢就話咧，就阿新咧，即係佢之前阿 Jason 絕交咗個朋友咧個老婆啦，叫阿美。咁阿美咧就成日嚟咧去二手車場嗰度咧就喺度搞事啊！就因為咧佢知道嗰個二手車場個老闆係識阿 Jason 啊嘛。咁啊而家 Jason 咧因為就即係撥咗佢哋嘅電話，就即係冇聽佢哋電話啦。咁佢哋咧就於是乎就即係向嗰個老闆咧就施壓啊，要佢一定要揾到阿 Jason 出嚟。如果唔係咧，佢哋咧就會喺度搗亂咁樣。咁之後，所以嗰個老闆咧就打電話俾 Jason 啦，即係叫佢快啲搞翻掂呢單嘢去啦。咁啊咁啱嘅情況之下咧，阿 Jason 其實嗰兩日咧就出咗去外地公幹嘅，咁啊一時間都翻唔到新加坡。咁啊嗰邊個老細就講啦，佢話嗱，我真係唔理啊，如果你真係再搞唔掂咧，我就報警噶啦咁樣。咁啊 Jason 啊諗住算啦，咁啊即係唔好搞到報警咁大件事啦。咁結果咧佢就揾咗佢個朋友啦，就係呢個入殮師阿靜咧。咁啊睇下叫佢幫手睇可唔可以即係勸走阿美啦，即係唔好再發神經去騷擾人哋啦。
嗱，雖然係擺明係要收拾呢個爛攤子啊，但係咧阿靜咧亦都一口咧就應承咗阿 Jason。結果阿 Jason 繼續忙翻佢自己工作上面嘅嘢先啦。到佢夜晚翻酒店啦，佢收到阿靜嘅電話。阿靜咧就講咗個咧好突然嘅消息俾佢聽啊。原來咧佢之前咧嗰個朋友阿新啊，即係之前上一手嗰個二手車嗰個車主嗰個男人啦，就喺半年前咧佢就舊病復發啊。結果咧就即係走咗。而佢走之前咧嗰3個月咧更加咧就係咧就即係俾個病咧就折磨到咧就體無完膚。佢新呢個故事佢亦都冇講俾你聽，佢之前係啲咩病。但係咧我睇翻之前個故事咧，就係咧佢唔知點解無端端個肺咧就突然之間就即係吸唔到啲氧氣啊，即係吸氣嗰個含氧量咧，即係血氧量好低啊。成日都要用個呼吸機幫手。收尾因為佢將架車賣咗之後咧，佢個病就好翻嘅。應該就係收尾而家咧嗰個即係肺嗰個病咧又再復發啦。結果咧阿新咧就離開咗啦。其實原來咧之前阿 Jason 都聽過朋友之間講噶啦，就話阿新同阿美即係佢兩夫婦咧，即係喺佢即係撥咗佢哋電話期間咧，就已經就即係不斷四周圍咧就去揾佢嘅。但係咧因為佢就真係唔想再即係插手佢哋嘅事啊，所以都堅持咧就冇再理佢哋。阿美咧就一直都覺得咧，就因為係阿 Jason 咧即係唔肯聽佢哋電話啦，就唔肯揾人幫手去救翻阿新啊。所以咧其實覺得阿 Jason 咧就係間接咧就累死咗阿新。所以咧佢其實而家咧都即係好大嘅怨氣啊對阿 Jason。阿靜咧就話咧，其實而家就勸走咗阿美噶啦，即係佢就冇再喺呢個二手車場嗰度搞事噶啦。但係咧佢亦都即係應承咗咧，就即係幫佢聯絡 Jason 啦。即係 Jason 其實都要即係到佢翻新加坡都要揾翻佢噶啦。Jason 都話冇問題，即係到佢翻新加坡嘅時候咧，就即係出嚟同佢傾下啦。臨講完之前咧，阿靜亦都講咗一句嘅。佢話即係始終佢都係個女人啦，即係唔知佢會做啲乜嘢。所以咧就如果佢真係見佢嘅時候咧，阿靜就叫佢咧記得帶埋佢去。起碼多個人喺度咧就好啲。Jason 亦都應承咗阿靜啦。收尾過咗幾日啦，Jason 終於忙完啦，終於就即係翻新加坡啦。佢已經第一時間咧就即係揾阿靜咧，就約咗阿美咧出嚟咧，就即係見一見面啦。佢話為怕阿美咧就突然之間發難啊，佢已經咧就佢就 book 咗間咧嗰啲酒店嗰啲高級餐廳嗰啲包廂。諗住咧即係喺始終嗰啲大庭廣眾地方啊，阿美應該就冇咁容易發難啦。其實咧阿 Jason 咧就佢就首先去到嗰個餐廳包廂先嘅。跟住咧阿靜咧就帶住阿美咧咁就嚟到。Jason 咧見到阿美第一眼咧，佢都成個人咧都愕咗然啊！阿美成個樣咧都唔同晒，即係成個人咧其實本來佢幾靚嘅，但係而家咧就即係滿頭白髮咁啦，即係面容又憔悴啊，雙眼又無神咁樣，完全好似另一個人咁。阿美咧一見到 Jason 咧就即刻已經好激動啦，已經咧就即係想衝埋去咁樣。幸好咧好似俾阿靜咧就捉住咗佢。於是乎咧阿美咧就繼續個口就喺度鬧啦，佢就話 Jason 咧即係罔顧佢哋一家人嘅安全啊，就累死佢丈夫。佢就話佢老公咧，即係當時咧喺醫院期間啊，每晚咧都會見到咧有一男一女咧，就即係喺佢嘅床腳尾嗰度咧，就不斷同佢揮手，叫佢哋跟佢走咁樣。結果咧就嚇到佢老公咧就即係好驚啦。亦都瞓又瞓唔到。結果個病情亦都咧又急轉直下啦。所以收尾咧就都係咁樣去咗啦。由於期間咧阿美咧亦都試過不斷咧就揾 Jason 咧就睇下佢可唔可以幫到手嘅，但係因為 Jason 冇聽佢哋電話咧，所以阿美咧亦都揾唔到佢，亦都即係冇辦法即係求助無門啦。所以而家咧基本上咧佢就覺得咧 Jason 咧都係一個間接害死佢老公嘅人嚟噶啦。Jason 咧俾佢鬧完一餐之後咧，佢又即刻咧佢都忍唔住啊，就開口鬧翻佢啦。佢就話翻即係當日其實佢叫佢哋咧就好好地處理好個佛牌，先至再埋咗個車去噶嘛。但係咧佢哋就冇理到。結果而家搞到咁樣，你仲害死咗下一手嗰個車主。而家呢件事你哋咎由自取，即係我幫都幫你哋唔到啦，你冇留怪我噶喎。當阿 Jason 即係直斥其非，即係講晒佢哋阿美做錯，佢哋即係做咗啲唔啱嘅事之後咧，阿美突然之間都已經鬧下都冇得再鬧啦。結果咧就反而咧就即係坐低咗個人咧就喺度開始喊。同 Jason 講，佢就話Jason 哥，你不如咁啦，阿新嗰度就算數啦，但係你而家咧我哋仲有事，你可唔可以幫到我哋一次啊？Jason 就話吓，而家仲有事，有啲咩事啊？阿美咧於是乎就講啦，阿美就求阿 Jason 啦，就幫佢咧睇下可唔可以咧處理咗佢架車去啦。Jason 就奇怪啦，我哋個車咪已經賣咗嘅咯，
咁啊，收尾咧阿美就講翻啊，佢話原來咧當時嗰個二手車嗰對夫婦嗰日去買車嗰陣時候咧，其實佢哋就未做嗰啲轉名手續嘅。咁啊，結果收尾佢哋當日就已經即刻攞架車就揸走咗，因為佢哋俾晒錢嘅。咁啊，結果收尾咧佢哋亦都發生咗意外啦。咁所以咧名義上咧架車咧仲係阿新同阿美兩公婆嘅。咁啊，結果其實嗰陣時即係自從出咗事之後啊，阿新就上咗馬來西亞咧，諗住揾人拖車咧就拖翻即係去新加坡啦。咁啊，點知咧拖車個師傅咧拖下架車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又唔知發生咩事咧，就俾個車頭蓋咧冚傷咗隻手，咁又受咗傷。咁啊，結果就係搞到咧一波三折咁樣咧，就先至可以咧將個車咧就拎翻去新加坡。咁啊，暫存咗喺嗰個二手車嗰個車場裏邊。咁佢就話咧，自從架車咧就拎翻嚟新加坡之後咧，其實咧就一直都有啲怪事發生喺佢屋企，就係主要就係佢個仔咧就係無端端咧成日都話咧，即係有一對哥哥姐姐咧就成日同佢玩啊，即係話佢見到一個哥哥姐姐咁樣。咁阿美就知道啦，梗係又係即係嗰個佛牌嗰兩對男女喺裏邊喺度作怪啦。即係如果佢繼續咁樣搞落去咧，即係分分鐘佢個仔咧都有性命危險。咁所以咧佢就希望阿 Jason 咧就揾人咧去處理咗呢單嘢去嘅。咁啊 Jason 啊聽到呢度啦，咁啊即係佢都即係算啦嗱。你兩公婆做過咩事都唔理啦，咁啊始終小朋友就無辜嘅，咁而家即係搞到佢都有危險啦，咁啊 Jason 咧結果就即係應承咗就要幫手處理呢件事啦。咁收尾阿 Jason 咧就應承咗阿美幫佢手嘅，咁阿美收尾亦都咧就走咗。咁佢走咗之後咧，阿靜就同佢講啦，佢就同我 Jason 話，佢話喂，呢單嘢其實即係都唔似簡單嘢喎，應該都幾麻煩啊。咁你不如再揾阿長叔咧就幫手啦。咁阿長叔係邊個咧？就係上次阿靜咧就即係撞鬼啊！即係俾啲鬼推咗落樓梯咧，仲收尾仲喺度成日纏住佢。咁啊係阿長叔出手咧，就即係幾下手勢咧，就救翻佢翻嚟嘅。咁所以咧阿靜咧就即係第一時間個感覺就叫阿 Jason 揾長叔幫手啦。咁但係咧點知咧阿 Jason 就講翻啦，佢話其實長叔咧佢之前咧係因為即係屋企有啲即係巨變啊，之後令到佢萬念俱灰咧，先至入咗佛門。咁啊收尾再修行嘅。咁啊，其實佢而家咧就佢唔係隨便會幫人噶，好似如果我而家咁樣成日去揾佢咧，就變咗咧就即係打擾咗佢清修啊，就其實就唔係咁好。咁阿靜話，但係如果你唔揾長叔，都好難揾到個即係夠法力嘅人搞呢單嘢嘅喎。咁阿 Jason 話佢話咁啊唔使驚，我仲有辦法，因為咧我即係當兵嗰陣時候咧就識得有個即係嗰啲同伴啊，佢其實咧佢就係個乩童嚟嘅。咁而家佢即係退咗役之後咧，佢亦都係搞緊呢啲嘢，咁應該揾佢幫忙咧，應該都搞得掂嘅。咁啊，嗰個人啊叫阿順啦。咁啊，如果大家想聽翻阿順之前嘅事係點樣嘅咧，就睇翻第54期咧就有噶啦。好啦，咁啊繼續講啦。咁啊，收尾 Jason 翻到屋企之後咧，就聯絡咗阿順啦。咁啊，將成件事即係由頭到尾嘅來龍去脈講晒俾阿順聽。咁阿順咧聽完之後咧，佢就話：佢話咁啊，依單嘢就真係有啲棘手。佢話咧嗱，而家主要咧架車咧應該咧就。即係之前發生車禍嗰對男女嗰啲亡魂咧，都仲喺個車裏邊。咁啊，其實咧要幫佢哋做超度啦。佢話，但係其實咧超度佢哋咧就問題就唔大。咁但係反而咧係嗰個佛牌咧，就即係唔知佢嘅來歷係點樣啊。咁啊，見佢個法力都幾高，就話呢一個咧就即係要同佢哋咧即係要鬥一鬥咧先知啦。即係呢個係一個未知之數。咁但係咧，阿順亦都講，即係話 Jason 喺當兵嘅時候咧，其實都幫佢好多噶。咁所以今次咧，無論如何咧，點都會幫 Jason 噶啦。咁啊 Jason 啊，即係再三就提醒阿順啦。佢話咁嗰個即係嗰個泰國嗰個邪神嗰個佛牌咧，其實好似都好難處理噶。佢話你即係有冇信心搞得掂噶？咁阿順就話啦，佢話唔緊要，我到時咧會叫多幾個師兄弟咧過嚟幫手嘅，咁應該搞得掂。咁啊叫阿 Jason 放心啦。咁啊於是乎咧，咁佢哋講完電話之後咧，就約好個時間咧。就去搞呢單嘢啦。咁啊，由於咧嗰個即係我哋叫佢做鬼車啦，咁啊依然咧就停起咗去嗰個 Jason 個朋友嗰個二手車個車場嗰度啊嘛。咁啊 Jason 就威逼利誘之下啦，咁啊即係就要去個老闆咧就應承佢咧，就俾佢哋咧喺現場嗰度咧就起壇做一個法事。咁啊個老闆初都唔制嘅，咁但係俾阿 Jason 即係又嚇又氹之下咧，咁結果亦都應承咗。咁啊，於是乎咧，咁啊過咗幾日之後咧，咁啊大家都準備妥當啦。咁啊去到夜晚嘅時候咧，咁啊 Jason 佢哋已經約好咗時間啦。咁啊首先到咗車場先。咁而阿順咧亦都帶咗呢兩個師兄弟咧就嚟到，即係其實得大班人嘅，其實仲有好多人幫手啊，即係要搬下啲壇啊、嗰啲雜物啊，好多嘢搬噶嘛。咁啊，於是乎咁佢哋開始去到咧就即係點頭之後咧就大家即係明白啦。咁開始就喺嗰個車場裏邊咧就喺度起壇。
咁啊，當佢哋開始咧就即係擺好晒啲嘢啦，咁啊已經即係開始擺起咗個壇，咁啊開始作法啦。咁啊順就同阿 Jason 講，佢話而家首先咧就將個車裏邊咧之前曾經咧即係出過事嘅嗰啲亡魂咧就即係帶走咗先，即係呢度咧就較為容易搞嘅。咁啊於是乎咧佢有兩個師兄弟啊，就已經着咗件道士袍噶啦。咁啊兩個咧就分別每人咧就拎住一男一女嘅嗰啲紙紮公仔咧，就放咗入個車裏邊，即係嗰個出咗事嗰個車。之後咧佢哋就做咗一啲儀式。咁啊做完一大輪之後咧，嗰兩個師兄弟咧就將嗰兩個紙紮公仔咧就拎翻出嚟，之後咧就將佢哋咧就拎咗去咧另外一架佢哋已經準備好嘅紙紮車裏邊，咁就將佢哋擺咗入個紙紮車裏邊啦。咁啊連埋啲金銀衣紙各樣咧就即係有誦經啊之樣就咁啊化咗佢啦，燒咗佢啦。咁之後咧燒完之後咧，咁佢嗰兩個阿順嗰兩個師兄弟啊，咁啊同佢講啦，即係話超度嗰個部分嗰啲嘢咧就搞掂噶啦。咁啊之前因為架車咧而枉死嗰啲人咧，而家就已經即係超度咗噶啦。咁啊而家剩翻嗰個即係佢哋話係有邪神嗰佛牌咧要處理嘅啫。咁於是乎阿順咧就開始話得啦，即係咁跟住佢又即係佢會嚟啦。咁啊於是乎頭先做儀式嗰兩個師兄弟咧，呢個時候咧就拎咗起嗰啲即係嗰啲拎嘅查嗰類嘢啊。咁啊開始咧就喺度敲緊咧就念經。咁而阿順咧就揾埋佢大師兄兩個咧就揾咗張凳咧就坐咗喺嗰個壇前邊。咁啊佢哋一齊就即係開始喺度即係做法事啦。咁啊做到咁上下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嗰個大師兄咧就成個人跳起咗上嚟。咁啊之後嗰兩個師兄弟咧就攞咗一件嗰啲咧就文武袖嗰啲好大件闊袍大袖嗰啲紅色嘅大袍咧，就幫佢大師兄咧就着咗上身。咁啊另同時咧亦都咧就俾咗碗咧即係白酒去飲。咁佢大師兄咧一拎取咗碗白酒咧就一飲咧就成碗飲晒佢，好大碗都飲晒。之後咧就面紅紅咁樣咧，突然之間咧就喺度咧笑咗3聲。咁啊之後佢哋就話咧就原來就係關帝聖君咧就上咗佢身啦，已經即係佢已經請咗童。咁啊而同一時間咧阿順咧亦都開始有反應咯。咁啊見佢突然之間喺張凳度咧就跳起上嚟，咁啊打咗幾個關斗。咁啊嗰個時候咧，咁佢嗰兩兄弟即係嗰啲助手嗰兩個師兄弟咧，就即刻又即係拎咗啲衫俾佢啦。咁啊拎咗個肚兜咧就俾阿順着住，咁啊仲俾埋個嗰啲金光圈去套住添。咁啊原來咧佢就即係請咗阿哪吒三太子咧就即係上身。咁啊於是乎咧佢個即係大師兄嗰個關帝聖君咧，同阿順嗰個哪吒三太子兩個咧即係企埋一齊之後咧，就兩個咧就行咗個禮，即係大家互相行咗個禮啦。咁跟住咧，佢啲師兄弟咧就俾咗把鐵劍咧，就去大師兄。咁啊，於是乎佢兩師兄弟咧就開始咧就即係踏住嗰啲步伐啊，即係踏光步斗嗰啲咁嘅步伐咧，就開始行埋去嗰個出事嗰個鬼車度。咁啊，期間呢個時候咧就開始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吹起咗啲狂風，咁啊吹到啲樹葉同垃圾咧就即係喺度原地咁樣就轉咗，好似啲龍捲風咁啊。咁啊唔止一個，有好多個啲咁嘅龍捲風喺度。咁佢兩個都唔理啦，咁啊即係繼續咧踏住嗰啲步伐咧就去咗架車度，咁啊一人咧就企咗喺車嘅一邊，咁啊個大師兄即係關帝聖君嗰個咧就用把鐵劍咧就喺度咧拍打個車身啦，而阿順咧亦都即係哪吒嗰個咧即係佢用呢個即係個乾坤圈咧，亦都喺度咧就喺度敲個車身啦。咁啊當佢兩個喺度做緊儀式嘅期間咧，突然之間咧個車裏邊咧就有件物件咧就飛咗出嚟，咁啊好彩個大師兄咧就手快。咁佢就用把劍咧就凌空咧就將佢咧打咗落地，之後咧就一腳咧將佢踩住佢。咁而家定神一睇咧，就原來咧其實佢個踩住嗰個咧就係一塊咧黃色嘅布咧，裏面包住咗啲嘢嘅。咁啊其實咧就係即係如果睇過之前嗰集就知道啦，因為其實佢嗰個佛牌咧就即係除咗個佛牌之外咧，外邊係包咗一層咧嗰啲黃色嗰啲即係嗰啲布喺度嘅。咁而家咧即係話嗰件嘅佛牌就飛咗出嚟啦，咁但係咧就俾個大師兄咧就即係踩住咗。咁啊，之後個大師兄就同阿哪吒示意啦，就叫佢咧就即係幫手拎起嗰個佛牌出嚟。咁點知咧，當阿順咧想去拎嗰個佛牌咧，就地下拎翻上嚟嘅時候咧，居然咧拎極都拎佢唔起啊！即係好似好重咁樣咧，直情好似係有根咧生咗地下咁樣，就冇法子將佢拎起。咁嗰陣時咧，個大師兄咧就喺度咧就即係大怒咁喝咗一聲啦，之後咧就用把劍咧一插咗落個地下裏邊，之後一挑咧就將嗰個即係佛牌咧就終於咧就挑咗起嚟。咁阿順咧就第一時間就將佢接住啦。咁佢喺嗰個時候咧，阿順咧就拎住嗰個佛牌咧就翻去個壇前邊。咁啊之後咧，佢嗰啲師兄弟咧已經準備咗個火盆啊，裏邊有啲符紙喺度，咁樣就即係已經開始燒咗起嚟噶啦。咁佢哋咧就打算咧將個佛牌咧就即係擺埋落個火盆裏邊咧，就一齊咧就燒咗佢，化咗佢啦。當阿順將個佛牌咧擺咗落個火盆度，咁啊開始燒啦。咁啊燒咗咧唔夠一陣間，
咁嗰個佛牌咧突然之間咧好似有生命咁樣，就喺個火盆裏邊就彈咗出嚟，即係飛咗出嚟。咁啊仲啱啱咧就撞正啦落去大師兄嗰塊面嗰度。咁個大師兄咧就即係痛咗一痛啦。咁啊即時咧就即係退咗痛啊，即係佢個人即係分咗神。咁啊即係關帝聖君就走咗。咁啊結果咧就好彩阿順即係得翻佢即係哪吒一個啦。咁啊即係佢就即刻就捉住咗個佛牌，就將佢咧就擺翻落去佢自己個壇上邊。咁啊期間嗰個佛牌咧仲喺度咧，好似有生命咁樣咧，就喺度彈下彈下咁喺度跳動啦。咁啊順咧就即刻咧就攞咗佢嗰個乾坤圈咧，就將咁啊壓住咗個佛牌，等佢就跳唔走啦。咁啊就喺個時候咧，就成個法壇咧就好似咧就有俾股無形嘅力咁啊，就即係想推翻個法壇咁樣。咁啊呢個時候咧，佢啲師弟咧就即刻走過去幫手啦，就即刻咧就即係撳住個法壇啦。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咧，嗰度力咧就好大嘅，即係佢哋幾個大男人咧都冇話只撳住嗰個法壇。咁之後咧，佢大師兄就叫佢哋其他人即係都過嚟幫手啊。佢話個法壇咧唔可以反嘅，一反咗之後咧，佢哋就即刻會冇晒法力。咁啊個佛牌個邪靈咧就會嚟攻擊我哋噶啦。咁於是乎 Jason 都幫埋手啦，咁一齊上去咧就即係撳住個法壇，等佢唔好反啦。咁啊而就喺眾人即係喺度即係搏鬥緊嘅期間咧，突然之間阿順咧就隨手咧就俾佢發現咗咧，即係佢哋有個官印噶嘛，即係佢哋法家咧其實即係有個好似舊陣時啲做官嗰啲咁樣啊，即係有個金屬嘅印，大概你叫做大過隻手掌少少咁樣啦。咁啊有個嗰啲印嘅。咁啊順咧就攞住嗰個印咧，就一手啦就將佢咧就冚咗落去嗰個佛牌嗰度。咁啊就喺呢一剎那咧，突然之間咧就成個法壇由最初咧就即係好似就嚟要反咁嘅情況咧，一下子咧就平靜翻落嚟，停止晒，突然之間即係冇晒動靜。咁啊個個人咧都即係你眼望我眼啦，即係滿頭大汗咁樣啦。咁啊呢個時候咧，阿順拎開咗嗰個官印一睇咧，就原來嗰個佛牌咧就已經俾個官印咧就打碎咗。咁啊呢個時候咧，嗰個大師兄咧即係雖然就退咗堂啦，咁啊但係佢都清醒翻嘅。咁之後咧，佢就嗱嗱聲就攞啲符咧就去包住咗嗰個佛牌嘅碎片啊。咁之後咧就開始就即係念咒咁樣收起咗佢啦。咁之後佢就話，即係佢呢個佛牌嗰啲碎片咧，佢就會帶翻去佢哋間廟裏邊噶啦。咁就會咧就即係俾阿關帝聖君個像咧就壓住咁樣咧就擺咗喺腳下邊。咁啊應該就可以即係擺平呢件事噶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哋後尾就要做埋即係餘下嗰啲咁嘅儀式啦。咁啊，即係操作咗一輪之後啦，做晒啦。咁啊，後尾亦都大家搞掂晒之後，就塞翻啲嘢就離開咗啦。咁啊，應該咧今次睇咧，希望就即係呢一件事咧，就即係叫做終於有一個了結啦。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啦。咁今次嘅節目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